喂，你好啊，你好，我係波比資訊站，你好，我係波比啊。咁現場呢度係土瓜灣啊，咁啊發生咩事啦？呢度有警方所圍封啊，見到警方喺度，連呢條路都圍封咗咧。其實發生咩事咧？咁就係有市民報警啦，就話有樹啦，傾斜啦，跟住就對市民造成危險啦。咁其實本來翻查記錄咧，呢個路段入邊咧係私人地方嚟嘅，即係私人土地嚟嘅。其實本來唔係馬後炮啊，咁其實都有同地政反映過嘅。地政話冇佢哋符，係因為係私人公司所以搞唔到。但我即時問地政，我話：咦，管理不善喎，違反地契條約喎。咁其實地政係搞到喎，但係地政之後就冇覆我啦。咁就所以每次咧都要勞煩消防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所以我有時覺得好似嗰啲樹咧，呢啲樹咧。呢啲樹其實都傾斜晒嘅，遲早又係咁嘅呢單。咁就有市民報警就話：點解會啲樹傾斜到咁樣嘅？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土地入邊係私人土地嚟嘅，但我問好多次地政唔肯答係邊個公司咯。係啦。咁而家消防就係鋸樹啦，就鋸咗成啲樹就鋸到咁樣啦。係啦。咁應該就鋸樹成功噶啦，咁就留翻係應該可能食環啊，或者揾車嚟車走噶啦，係啦。咁而家現場係封咗一條線嘅，即係唔俾車過嘅警方。現場就冇人受傷嘅，咁同埋就係啦，冇人咩動物啊咁啊，有警方喺出邊封咗嘅，係啦。咁就現場應該就剪樹完畢噶啦。因為坦白講，其實消防就義務幫佢哋剪嘅，應該就係私人土地剪嘅，但係地政係啦。封咗啦，封咗啦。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係嘅，本台唔啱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就應該展示完畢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過返，係嘅，係嘅。咁就消防而家係抌返晒啲樹入去啊。咁現場呢度係土瓜灣啊，咁就有市民報警啊，咁就話點解啲車好似同啲樹好似有咁近距離嘅，係啦。咁消防真係辛苦㗎啦。咁其實大埔呢單即係命案真係慘。希望真係可以還死者一個公道咯。其實本來唔係唔想講啊，但係有時我驚講多錯多，又或者你當本來有啲膽細啦。而家喺呢個香港講得多，可以分鐘俾人話你煽動。咁現場而家係會抌翻晒樹入去啊，係啦。咁即係勞煩消防啊，真係慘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其實地政我會再反映多幾次㗎啦，係啦。地政話冇去私人公司負，咁但係私人公司其實有一個叫違反地契條約，係叫管理不善。但係所謂地政唔識答，但係唔知點解每次政府係有人發生意外先至會行動。咁本身波比係諗住想影相嘅，但係見到消防咁辛苦，我哋都希望大家俾讚好，係啦。咁現場係封咗嘅，係啦，有警車喺度嘅，咁啊有警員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啊應該好快唔夠1分鐘咧，應該就解封㗎啦，係啦。呢度係土瓜灣啊，轉頭稍後更新。因為我哋冇錯啦。咁啊，本台都喺大埔嗰單件事，我都唔再去更新啦，因為提起啲傷心事都唔好。不過希望死者可以安息啦，我都唔識講。係啊，其實死亡數字不斷係咁上升嘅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心裏邊都有啲唔開心。咁啊，已經還原咗㗎啦。咁啊，呢個直播其實都差唔多啦，係啦。
咁呢度係土瓜灣啊，我要 check 呢個咩位先，轉頭我自己內容再更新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度咧，即係而家呢個位咧，呢度啲樹咧，其實都傾斜㗎，但係就呢個要真係留翻地政同私人土地自己僵持啦。消防咯，唔係影你哋啊！但係你影咗喎。哦，但係冇攝像權噶嘛，門口。我覺得。係咯，我唔會影你入邊。啊，係啊。放心，唔會影你哋入邊嘅，放心。唔會令你難做嘅。唔好意思啊。辛苦你。咁就現場而家就土瓜，即係大家傾一傾添。咁就現場係土瓜灣啦。咁消防而家開始剪晒樹咧，抌翻晒入去㗎啦。不過入邊係私人地方嚟嘅。咁啊，本台會繼續去再同地政睇下係咪咩事啦。嗱，不過講明呢單唔關我事㗎，唔係我報㗎。呢單唔關我事，我冇報警㗎。係啦，咁啊啱啱本台路經此地，見到消防就咁樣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不如暫時呢個直播就咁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波比資訊站。咁我哋下一次攞翻啲嘢先。咁我哋下一次直播再見啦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咁我哋就咁啦。好啦，咁我轉頭我哋先至更新嗰個位置喺邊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咁啱啱有附近嘅停車場保安話問我影乜嘢喎？咁其實咁關佢咩事咧？係啦，我影乜嘢係咪先？咁呢度係冇肖像權，咁你私人地方喺入邊，喺出邊係絕對唔關事噶嘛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就咁啦。你好，我係波比資訊站，拜拜，下次見。